好，咁好多時咧，我哋喺實驗室入邊，如果想做實驗嘅話咧，我哋係好需要一啲叫 standard solution 嘅東西嘅。咁即係咩意思咧？就係有時有啲實驗佢啲步驟咧，就指明要係某一個濃度嘅 solution 咁樣去。咁咧嗰啲指明咗concentration 嘅 solution 咧，我哋就叫佢做 standard solution 啦。咁簡單嚟講就係呢一句嘢咧，就係個 definition 啦。Standard solution refers to any solutions with accurately known molarity or accurately known concentration。OK， 咁咧就需要係一個好準確知道佢幾濃嘅 solution， 我哋先至叫佢係 standard solution， 咁先至可以用嚟做一啲即係高精度要求嘅嗰啲實驗嘅咁樣。咁我哋就會喺呢條片入邊咧講解一下咧呢啲 standard solution 咧係可以點樣去整出嚟嘅咁樣。咁其實咧就個方法咧其中一個係好簡單嘅，咁就係好似前面嘅呢啲例體咁樣。我哋其實只需要咧 dissolve 一個 known mass of solute 落去一個 known volume 嘅話咧，咁其實我哋就可以經過一啲簡單嘅計算咧，就可以計到佢濃度出嚟噶嘛。咁就好似呢一條咁樣，如果我磅重磅咗53 gram sodium carbonate， 跟住溶佢落水，最尾個 volume 係會變500 cm cube 嘅話咧，咁佢撈完出嚟之後嗰一個 concentration， 根據計算一定會係 2.0m 咁樣噶嘛。咁就計出嚟係一定啱噶嘛，咁樣。咁所以咧，我哋只需要將呢個53 gram sodium carbonate 咧用做500 cm cube 咧整出嚟個 solution 咧就會係一個 standard 嘅2m solution 啦，咁樣。咁就呢一個方法咧叫做 by dissolving a primary standard。OK， 透過溶解一個 primary standard 落去水入邊，咁就可以整到個 standard solution 啦，咁樣。咁但係咧就其實有兩個複雜嘅位嘅，就係咧首先唔係所有嘅物質咧都可以用呢個溶解嘅方法咧去整 standard solution 嘅。第二咧就係其實聽落去話溶啲嘢落去水好似好簡單咧，咁但係其實如果要做一個精密即係要好高嘅準程度嘅實驗嘅話咧，咁我哋就唔係就咁溶就得嘅，而係有一啲步驟咧，我哋係必須要去跟得好足咁樣先得嘅。咁當中亦都會牽涉到一啲你以前未見過嘅儀器啦，我哋要用佢咁樣先整到嘅。咁就所以咧，我哋會喺呢條片入邊詳細啲去講咧，就係啱啱講呢兩個嘅難點啦。咁樣嗱，咁首先咧，第一個問題咧就係其實唔係所有嘅物質咧都可以用呢一個方法去整 standard solution 嘅。咁就有啲咩物質係可以，有啲咩物質係唔可以咧？咁樣咁就我哋睇一睇咧下邊呢一段啦。原來只需要一隻物質咧，佢係屬於 primary standard 嘅話咧，咁佢就係可以透過溶佢跟住去整 standard solution 啦。你睇下第一句呢一度啦 ，Any compound that is suitable for preparing standard solution by dissolving is called primary standard。咁樣講呢一句嘢咧，好似冇乜用咁樣啦。咁就點樣先叫係一個 primary standard？ 點樣先唔係 primary standard 咧？呢個咧先至係大家咧需要去記得好足嘅嘢啦。咁樣咁我哋咧就減低呢一個位啦。咁原來一隻物質咧，如果佢要係 primary standard 嘅話咧，就有幾個條件咧要符合到嘅。咁首先咧，第一個位咧就係佢需要係好純嘅咁樣。咁點解咁講咧？就係因為我哋當溶啲嘢落去水嘅時候咧，我哋係要磅重噶嘛，好似呢一題咁樣，我要磅53 gram 噶嘛。咁如果你一開始擺落個磅度嗰一啲粉係根本都唔 pure 嘅，佢有雜質嘅話咧，咁個磅 show 出嚟係53 gram， 但係其實佢你包咗啲 impurity， 包咗啲雜質入去嘅話咧，咁其實你磅出嚟就唔係真係53 gram 嘅 sodium carbonate 嚟嘅，而係會磅少咗嘅。咁所以咧就如果一個物質佢係唔純正嘅話咧，就唔可以係 primary standard 啦，因為佢稱得唔啱嘅會。第二個條件要符合到嘅咧，就係佢需要係穩定嘅，要係 stable。咁點樣先叫 stable 咧？就一般嚟講咧，就係佢唔會同空氣有任何嘅化學反應啦，佢唔會吸空氣入邊嘅水啦，同埋咧就係佢唔會咧遇到光嘅時候咧會自我分解咁樣，係啦。通常咧就係講緊呢幾個 points 啦咁樣。如果佢都唔會嘅話咧，咁就會係叫做係一個 stable 嘅 compound 啦咁樣。嗱，咁呢一度咧就好容易理解嘅。點解一定要 stable 咧？就係因為如果佢唔 stable 嘅話，你一開個蓋，佢就已經同空氣係 react 緊，或者係不斷喺度吸緊空氣入邊啲水分㗎啦咁樣。咁你一路磅嘅時候，佢咪會越嚟越吸水，越嚟越
react 咁樣咯。咁到時咧你可能磅完出嚟咧嗰個數已經會唔準噶啦咁樣。咁第三個嘅 point 咧就係嗰一隻物質咧，如果係有一個好比較高嘅molar mass 嘅話咧，就會係比較合適嘅咁樣。咁就點解咁講咧？咁樣就例如咧係而家我有一隻物質咧，佢個 molar mass 咧係1 gram per mole 嘅咁樣。咁呢個時候咧，如果我想磅即係我想整一個1m 同埋1dm cube 嘅 solution， 咁大家知道咧佢係要磅1 mole 嘅呢隻物質咁樣將佢溶落水度啊嘛。咁但係咧啲磅咧佢係會有 error 咁樣噶嘛。例如個磅咧佢係 show 你磅咗1 gram 咯喎咁樣，但係其實咧佢呢個1.0 gram 咧係有誤差噶嘛。佢可能咧係0.95至到1.05 gram 咁樣。所有嘅實驗室儀器咧佢都會有啲maximum absolute error 係牽涉咗喺入邊嘅。咁今次呢一個 case 咧，對於呢個磅咧，佢就係0.05 gram 啦，因為佢半格嘅份量咧，即係呢個磅嘅刻度嘅半格咧，就係0.05 gram 啊嘛。咁但係而家咧，我有另一隻物質咧，佢個 molar mass 咧係大啲嘅話咧，咁有啲咩好處咧？就係例如佢係100 gram per mole 嘅，我都係要整1m 1dm cube 嘅 solution。咁之後我都係要磅1 mole 嘅呢個粉啦。咁但係今次咧，我磅1 mole 嘅呢個粉咧，其實我係磅緊100 gram 喎，咁樣100.0 gram 啦。當今次個磅 show 出嚟係 OK。咁呢個時候咧，其實呢一個嘅100.0 gram 咧都係有 error 嘅。咁但係佢個 error 咧，其實係個 maximum absolute error 都係0.05 gram 嘅啫嘛。咁如果你計一計咧呢兩個 case 嘅 percentage error 嘅話咧，原來如果一樣嘢嘅 molar mass 係越大嘅話咧，當我哋磅佢嘅時候咧，嗰個 percentage error by mole 咧就會係細咗嘅咁樣，咁就會變咗咧，你整出嚟嗰一個 solution 嗰個 concentration 嘅 error 咧都會細啲咯咁樣。咁就基於呢三個原因咧 ，primary standard 咧就其實就唔係所有物質都係嘅。OK，咁就我哋睇一睇下邊一啲嘅例子先啦。下邊呢啲例子都係要記得嘅。咁就有三隻咧唔係 primary standard 嘅例子，就包括咧 NaOH、KOH 同埋 H2SO4 啦咁樣。咁呢三隻物質咧就唔可以透過磅佢咧就係去整 standard solution 嘅。原因就係因為咧佢哋都吸水嘅。OK。咁呢個咧大家就要去記得呢一啲嘅 example。嗱，咁咧就考下你哋咯喎，就係除咗呢三隻物質係會吸水之外咧，就仲有一隻物質咧，應該你已經學過係會吸水嘅啦。咁係邊一隻咧？咁就如果背得熟書嘅同學咧，應該會知道咧，其實 anhydrous calcium chloride 咧都係會吸水嘅。咁所以呢一隻物質咧都唔屬於 primary standard 嘅。OK，咁你想象下咧，你一路磅嘅時候咧，其實佢就會一路吸水咧，佢就越嚟越重咁樣噶啦。咁就你磅出嚟嘅一個 reading 咧，其實包咗啲水喺入邊嘅，就唔係全部都係呢啲真正你想要嘅嗰啲物質嚟嘅咁樣。咁所以就唔適合啦呢個方法。嗱，除此之外咧，大家要 mark 低啦，就係 NaOH 同埋 KOH 咧，佢原來除咗吸水之餘咧，會同空氣入邊嘅 carbon dioxide 咧會 react 嘅。咁就呢兩個原因咧，都係導致到佢不屬於 primary standard 嘅。咁如果你係睇上邊嘅呢三個 points 咧，咁佢就違反咗第二個 points 啦。咁樣 OK，they are not stable。OK， 咁而即係最下邊嘅呢個 bullet point 咧，就有兩隻物質叫做咧 nitric acid HNO3 同埋呢個 KMNO4 咧，就係 potassium permanganate 啦。咁呢兩隻咧都唔係 primary standard 嚟嘅。咁個原因就係因為咧，佢哋都係唔穩定嘅。佢哋遇到光嘅時候咧，就會分解嘅咁樣。咁所以咧，你一扭開個蓋，跟住你倒呢一啲嘅物質出嚟磅嘅時候咧，佢一路磅嘅時候就一路分解咁樣咧。咁到時你磅完出嚟嘅時候，佢已經都就唔純正㗎啦咁樣。OK，咁所以咧就唔係一個 primary standard 啦。咁要係邊啲先係 primary standard 咧？咁就最簡單嘅一啲例子就係第一題嘅呢一個 example
或者第二題嘅呢個 example，其實呢啲咧全部都係 primary standard 嚟嘅。OK， 咁就佢哋係好穩定啦，唔會吸水啦，亦都有一個相對高嘅 molar mass 嘅。你見到 Na2CO3 係成3位數字嘅，而 copper 2 sulphate 咧都有3位數字嘅，咁已經係一個好大嘅 molar mass 嚟㗎啦。咁就所以咧，佢哋就可以係一個 primary standard 啦。好，咁講完咁多之後咧，我哋而家先至解答咗第一個難點喎，就係咧邊啲物質先至可以用dissolving 嘅方法去整 standard solution 啦。咁而家去到第二個難點啦，就係實際上係點樣去做出嚟嘅咧？咁樣，咁我哋咧就要介紹一下咧後邊嘅中間嘅呢一個 glassware 啦，左右兩邊嗰個咧唔使理佢嘅，未用住嘅。但係中間呢一個咧，佢叫做 volumetric flask 啦。嗱，咁呢個字咧必須要係串得好熟嘅，咁樣成日都問嘅，因為咁佢呢一個 flask 有啲咩特別咧？就係佢有條線喺呢一度嘅。呢條線咧就如果你加水加到嗰一個 meniscus，即係呢一嚿 U 字形嗰個水嗰個。嗰條線啦，咁咧個底部係掂到呢一條佢喺上面嘅刻度嘅話咧，咁就代表咧呢一個 volumetric flask 入邊有嘅 solution 嘅 volume 咧，就會係佢樽身上面寫住嘅100個 ml， 即係100 cm³啦。咁但係咧，你會見到 volumetric flask 咧，其實佢除咗個 volume 係指明咗之外咧，佢呢一度咧有個溫度嘅咁樣，咁就20度咁樣，咁即係話咧一定要係 exactly 20度咧，咁佢呢一個 glassware 先至會準嘅。如果熱得滯、凍得滯咧，佢就會有 error 嘅咁樣。咁嘅原因好容易解嘅啫，熱脹冷縮啊嘛。如果啲玻璃膨脹咗嘅話咧，其實佢應該入邊個 capacity 咧就會細咗噶啦，咁就令到佢嗰個真正裝到嘅液體嘅 volume 咧，就會係可能90幾個 cm³ 嘅啫咁樣。OK， 咁所以咧就一定要係20度先至準啦。Anyway， 咁咧就我哋呢一個 volumetric flask 咧，就點樣去用佢咧咁樣？咁我哋睇埋後邊呢一頁嘅呢幾個步驟啦，咁樣咁就有一個嘅 examples 咧係可以直接俾大家去睇嘅，咁樣拍咗另一條片咁樣。就而家有個situation 就係咧，我有一隻物質咧叫做 purpur， 咁佢咧嘅 molar mass 咧就係120 gram per mole 嘅，而佢呢一個 purpur 呢一隻物質咧係一個固體嘅 primary standard。咁我而家咧今日就因為做實驗咧有個需要咧，就係我要250 cm³嘅 standard 嘅0.1 m purpur solution。咁我所以咧就而家就要整佢啦咁樣。咁我哋要配備呢一個配置一個嘅standard 嘅 purpur solution 嘅時候咧，咁我哋就需要首先做一啲嘅計算啦。Step 1咧，我哋係要計一計咧，我要幾多嘅 purpur， 咁咧我就要磅佢啦，然之後咧就將佢溶喺水入邊咧去整250 cm³嘅 solution 嘅咁樣。咁咧我哋第一步咧就計一計呢一個嘅我需要幾多 mole 嘅 purpur 先啦。根據呢一個嘅 volume 0.250 dm³咧，同埋佢嘅 concentration 0.10 m 咧，咁我就計到啦。我需要咧0.0250 mole 嘅 purpur， 咁先至可以整到呢一個嘅 solution 嘅。咁即係幾多 gram 咧？我要磅，咁我哋就將呢個 mole 咧乘翻 molar mass 咧，就計翻個 number of mole 啦。120就係佢嘅 molar mass 啦。乘翻呢個0.0250咁樣，好計，咁就應該係要3 gram， 係啦。咁啊，如果冇計錯嘅話，應該係要3.00 gram 咁樣嘅。好啦，咁我而家咧就計完咗嘞喎，咁我就拎個磅出嚟咧，咁我就去攞個呢啲嘅 spatula 咁樣咧，咁就磅嗰啲嘅 purpur 咧喺個 beaker 入邊啦。好嘅，時間關係咧，我已經磅完啦咁樣。咁呢一個嘅 beaker 入邊咧就有我嗰3 gram 嘅 purpur，OK， 就係一堆黑色嘅一堆粉咁樣啦。嗱，我要做嘅嘢咧就係將呢啲嘅 purpur 全部 purpur 溶喺250 cm³嘅一個 solution 入邊，咁咧佢就會係根據我哋啱啱嘅計算咧，佢會係0.1 m 噶啦。咁我要點樣去
好準確咁樣去量到250 cm cube 呢一個嘅 volume 咧，我哋會有一個咁樣嘅工具嘅，叫做 volumetric flask。咁呢個 volumetric flask 咧，我已經都事先係用 distill water 咧係洗乾淨㗎啦。咁入邊咧仍然係好濕咧，係唔緊要嘅，因為反正我哋之後都要加啲水落去整到250㗎嘛。咁本身已經有啲水咧係唔會影響嘅咁樣。咁我哋而家要做嘅咧就係用咗呢啲 purple 倒佢落去呢一個嘅 volumetric flask， 跟住咧我哋一陣間加水加到呢一條嘅線咧，叫graduation mark 啦，咁或者 simply 叫做 the mark 咁樣啦。咁咧佢就會代表咧佢入邊裝嘅 solution 嘅容量會係 exactly 250 ml 㗎啦，咁就好準嘅呢一個嘅 glassware 係。咁我哋呢一堆粉咧，首先就要加少少水咧去溶咗佢先啦，整個白色 background 方便大家睇。咁我哋用嗰啲水咧，一定要係 distilled water 嚟嘅。咁個原因咧就係因為我哋唔想有任何嘅雜質喺 standard solution 入邊啦。咁所以咧而家我哋就嗱呢個係 step 2啦嚇，第一步係計數同埋磅嘢啊嘛。step 2咧就係我哋要加一啲嘅 distilled water 咧去溶咗嗰一啲嘅磅好咗嘅 purple。咁呢一個步驟咧就要啲時間嘅，咁我哋就會 fast forward 一下咁樣啦。好，咁咧就經歷咗5分鐘嘅 dissolving 之後咧，咁就嗰一啲嘅 purple 咧就肉眼所見咧已經都溶晒啦，咁樣咁佢就形成一個紫色嘅 solution 啦。嗱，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要去到第3步啦，咁就係咧要將呢一啲嘅 purple solution 咧轉移入去呢個嘅 volumetric flask 入邊。咁但係咧呢一個步驟咧都好考功夫㗎，因為咧你一倒瀉咗嘅話咧，咁你就要重新嚟過㗎啦。咁樣，咁我哋而家首先初步咁樣咧去將啲 purple 咧就倒入去啦。好，倒完。咁係咪就已經都 OK 咗咧？係咪已經可以加水加到去嗰條線嗰邊咧？就未得嘅。點解咧？你而家留意一下左手邊嘅嗰個 beaker 咧，其實就仍然咧係有紫色嘅。咁就即係咩意思咧？其實我哋啱啱磅嗰3 gram purple 咧，仲有一部分咧係仍然喺左邊呢個 beaker 嘅。咁呢樣嘢我哋係唔想佢發生噶嘛，我哋係想將3 gram 嘅 purple 完全轉移到右邊噶嘛。咁所以我哋要做啲乜嘢去確保剩低嘅呢幾滴 purple 都去埋右邊咧？我哋就要做一個步驟叫做 rinsing 啦。We need to rinse the beaker and the glass rod with some distilled water。OK， 咁然之後咧就好啦，沖乾淨啦咁樣。咁呢堆淺紫色嘅嘢我哋要點處理咧？咁我哋咧就要加埋落去呢一個嘅 volumetric flask。咁呢個步驟咧叫做 add the washings into the volumetric flask。嗰啲用嚟洗嘅嗰一啲水咧，英文叫做 washings 啊。好嗱，咁咧就加埋落去啦。咁又望落去咧，左邊個 beaker 咧就已經好乾淨啦喎。嗱，咁但係咧就可以咁樣同你講咧，就係其實左邊仍有好少量嘅 purple 咧係喺個 beaker 入邊嘅。咁所以咧，我哋其實呢一個 rinsing 嘅步驟咧，通常係會做3次咁樣咧，就可以確保佢可能99.999% 咧嘅 purple 咧都係會去晒右邊啦咁樣。咁所以咧，你望落去好似好透明咁咧，但係其實唔係㗎，仍然有0.001 gram 喺左邊咧。咁我哋係要即係有責任咧去沖埋佢落去右邊嘅。好嗱，第2次嘅 rinsing 咧就做完，亦都將啲 washings 咧加晒落去右邊啦。咁啊最尾第3次咧，咁就都做個樣咁樣咧，我哋都 rinse 一 rinse 佢 ，OK 加埋落去啦咁樣。好嗱，咁咧而家我就可以咧safe to assume 咧左邊呢一個嘅 beaker 同 glass rod 咧應該係冇晒 purple 噶啦。咁所以咧可以平埋一邊啦。佢而家點樣污糟都冇所謂啦，因為咧我哋真正嗰啲 purple 已經喺晒呢個 volumetric flask 入邊啦。咁而家咧就嚟到呢一個嘅第4階段啦，就我哋咧終於可以加水，就直至到呢個嘅呢一個嘅 mark 啦 ，graduation mark。咁我哋就因為呢度咧有250 cm cube 嘅水咧，所以一般嚟講咧，我哋一開始咧係會粗暴少少咧，就直接攞個樽咧去倒啲水落去嘅。好，倒到嚟呢度咧。
就發生咩事咧？嗱，我未倒到個 mark 嗰邊嘅，咁啊咁樣 OK， 有個對比容易啲睇啦。未到個 mark 嘅，但係點解我就停止咧？就係因為咧我一定唔可以過咗呢條線噶嘛，因為咧呢一條線先啱啱好250噶嘛。如果佢過咗嘅話咧，咁你成兜嘢就要重新整過啦。OK， 咁最尾嗰幾滴咧，我哋通常咧會慢慢加嘅，甚至乎咧我哋係會攞個嗰啲嘅 dropper 咧去幫自己咧逐滴逐滴咁樣加落去。咁同埋咧呢一條線咧係點樣睇嘅咧？咁又需要咧係好似你中一嗰陣時學咧睇 measuring cylinder 咁樣咧 keep 一個 eye level 啦，同埋咧呢一個嘅 meniscus 咧嘅底部掂到呢一條線咧，先至叫做係啱啱好250嘅。好啦，嗱最尾幾滴啊，而家咧未到嘅嚇，雖然咧認得可能唔係好清楚，但係個 meniscus 嘅底部咧未掂到條線嘅。好，嚟到呢一個位咧，咁就應該啱啱好啦。如果我冇眼花嘅話，咁咧就見唔見到個 U 字形個底咧，就啱啱好掂到嗰一條線嘅。咁呢個時候咧，就代表咗咧呢一個 volumetric flask 入邊嘅液體嘅 volume 咧，就係 exactly 250 cm cube 啦咁樣。咁就即係話咧，我哋根據啱啱呢一個嘅計算咧，而家呢一兜 purple solution 嘅濃度咧，就會係 exactly 0.10 m 啦咁樣。但係咧就我哋用呢一個嘅 solution 之前咧，仲有最後一個步驟嘅，就係咧我哋需要咧熬翻勻佢啊，呢個 stopper 咧咁樣塞住佢咧，跟住咧就 invert 佢幾下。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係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 mix 咗呢一度入邊嘅嗰啲 contents 啦，咁就可以咧令到咧佢嗰一個嘅 concentration 咧係由頭到尾都係0.10 m 啦咁樣，咁就叫做係一個 uniform 嘅concentration 啦。咁呢個時候咧就整完啦呢一個 solution。